天色尚藍3 Kelly 開始返工啦。嗰一晚，主管見 Kelly 係囂族，即刻就請咗佢。日頭，Donna 係紡織工廠嘅女工，夜晚 Kelly 係工廠嘅保安。佢哋嘅生活啱啱好相反，但仍然一齊住，互相關心。好無聊啊！夜媽媽鬼影都冇隻，又咁安靜。主管話我嘅職責係保護工廠，捕捉偷偷鼠入嚟嘅賊仔。不過咁黑，大家都睇唔到嘢，邊會有賊仔啊？眾所周知，大部分役人都係日行性，驍族係少數晝伏夜出嘅族類。而 Kelly 呢個異類喺返工一段日子之後，先適應返驍族嘅天性。原來喺城市打工就係咁啊！唔通我以後就係晚晚成碌木咁企喺度？點解阿爸要我嚟城市？留喺鄉下唔係仲好咩？喺冇嘢可以做又要維持精神嘅情況下，Kelly 唯有不斷諗下嘢，又數下螞蟻。忽然之間，一陣強風吹過，Kelly 條頸下面多咗一把刀。唔准出聲。點解我完全察覺唔到佢嘅？一啲聲都冇啊！用阿爸教落嘅絕招就可以打低佢啦。出乎意料嘅反抗，殺佢一個措手不及。Kelly 一個批踭，搶咗佢把刀，轉身一望，喺佢頭上有俾月光覆蓋嘅耳束魚。咦，你係？喺 Kelly 猶豫嘅一刻，對方即刻就制服咗佢。佢冇殺 Kelly，反而伸手拉起佢。既然你都係囂族，跟我嚟。喺呢一晚，Kelly 跟住呢位神秘嘅族人走入工廠，去到一間隱秘嘅房間。